咁就有觀眾話咧，老人家70歲胃癌就擴散去到腹腔、卵巢已經第4期啦。咁呢個星期咧就喺醫院抽完腹水，依家就輪到咧食嘢嘅時候都會嘔啦，瞓啦、坐嘅時候都會嘔。咁最後咧照胃鏡嘅時候就報告表示咧就冇腸塞嘅。咁醫生就表示咧係食道發炎。咁但係咧就好嚴重咁嘔啊！打埋止嘔針1個星期，同埋抗生素都係冇舒緩到。咁屋企人就唔知做啲乜嘢好可以幫到佢啊？想問下醫生有冇啲咩建議咧？第一咧就有一樣嘢要澄清，就係腸塞咧就唔係用胃鏡去睇嘅。咁同埋如果懷疑一個病人有腸塞，或者真係知道佢有腸塞咧，係唔應該做內窺鏡嘅，因為你做內窺鏡，你打啲氣落去去睇啊咁樣，咁係會令到個腸塞更加嚴重嘅。咁首先究竟佢係咪真係腸塞，同埋點解去嘔？咁我諗係要即係再做一啲其他更進一步嘅檢查去睇，例如一啲掃描啦，或者一啲造影測試去睇下係咪有嘢塞住咗，令到個病人不斷嘔。咁至於頭先講到話嗰個食道發炎嗰樣嘢咧，我相信係因為佢不斷嘔到嗰啲胃酸去灼傷個食道，咁而引致個食道炎嘅啫，就唔係個食道炎令到佢嘔嘅。咁反而可能呢一位病人咧，我就會建議去用一啲方法去排除咗究竟係咪條腸有嘢塞住，係唔係真係有腸塞，或者揾一個真正令到佢嘔嘅原因。例如一啲可能其實張醫生佢都會睇過，就係有啲病人原來佢有腫瘤擴散咗去個腦嗰度，令到個病人不斷嘔嚇。咁呢個當然係一個原因。咁呢個就係要再做一啲檢查去 check 啦。